喺《流浪漢世界盃》裏面咧，咁我飾演角色咧就叫做張建東。其實呢個阿東咧係一個現實生活嘅即係真實人物嚟，佢係一個好有愛心嘅一個人啦。咁佢自己係一個社會傾談者嘅社工，好關懷，好身邊見到好多嘅流浪漢，令到佢哋即係感動佢哋啦，用愛足球啦，叫翻佢哋全部人就積極咁面對人生，咁就帶曬佢哋去德國度踢流浪世界盃。成件事由冇到有，佢一個人即係一手策劃出嚟去籌錢啊咁啊。非常偉大的一個人嚟